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紅豆蓉、紅豆餡，有咩分別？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戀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要講嘅呢就係紅豆蓉、紅豆餡。但係首先呢，我哋要浸一個紅豆先。因為佢步驟一樣，係中間有一個步驟唔同嘅啫。咁呢一個步驟呢，就會令到佢變成兩樣唔同嘅嘢。紅豆呢，你買邊一隻都得。我今次用嘅呢，就係日本嘅紅豆。其實你用其他都一樣，但係全部都要浸，最少浸3個鐘。咁呢，就最好係耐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趕嘅，咁但係最少都要浸佢3個鐘。如果唔係呢，就煮好耐都煮唔腍噶啦。嗱，跟住個紅豆呢，你要用嘅呢，就係比例就係1:4。譬如1杯紅豆就4杯水，咁好似我攞1磅紅豆就要4磅水，咁就大概嗰個份量大概啦。咁呢，如果你有壓力煲呢，就可以好快嘅，20到25分鐘咧，其實就煮腍噶啦。但係如果冇呢，好似我咁呢，就會用普通煲去煲呢，就大火煲滾，就水滾之後呢，就轉中火。跟住呢，就要煲1個鐘，兩個其實用壓力煲同就咁煲呢冇分別，即係時間上嘅問題嚇。壓力煲你唔話煲佢壓力煲會煲腍啲啊，其實唔會，但係時間上真係快好多。但係我呢，就冇用壓力煲嘅，因為壓力煲呢，平時如果譬如煲湯其他嘢呢，佢係快，但係呢冇乜味㗎。所以我中意用慢慢煲。不過咧紅豆蓉、紅豆餡有咩分別呢？其實呢，就係睇下你要配愛嚟佢做乜嘢。紅豆蓉呢，就係其實係全部都係軟綿綿，係冇衣嘅，即係冇紅豆個皮喺外面嘅，你係已經過濾埋佢噶啦。咁但係呢，紅豆餡呢，就係你將啲紅豆成粒就去研碎，或者用攪拌機攪碎，咁你有個衣喺度。我就中意紅豆餡嘅，因為有埋紅豆衣呢就健康啲。咁但係某啲食譜呢，佢一定要用紅豆蓉噶。譬如好似如果你話整嗰個粽呢，你要做甜嘅粽，入面係紅豆餡呢，你如果有粒粒呢，食落去就口感冇咁好嚇。咁紅豆蓉就會好啲嘅。但係如果譬如某啲菜呢，就要用紅豆餡呢，又會好啲。咁視乎你睇下而家呢，佢呢個有衣嘅，但係已經煮到腍晒啦。其實輕輕撳一下呢，佢就用。如果你而家咁樣呢，去壓嗰啲紅豆呢，咁個皮就會留翻喺個網度，壓出嚟嗰啲全部就係蓉啦。咁呢，如果你成個刀兩壓呢，就係餡。咁個分別就係淨喺呢一度。你如果用個過濾網壓咗嗰個入面啲肉出嚟呢，咁佢個皮唔要呢，咁佢就係好滑嘅。你一陣整呢，佢就會變咗做紅豆蓉。而家就餡有啲人呢就會中意用攪拌機。你睇到我有攪拌機喺度，用攪拌機呢，就個好處就係快，同埋呢就攪得好碎。咁但係如果你要有一粒粒嘅紅豆呢，即係食到少少紅豆肉呢，就盡量用手啦，用個大匙羹喺度壓，好快嘅，因為佢腍晒啦，壓下大概2-3分鐘呢，就基本上你就已經差唔多全部變咗紅豆個餡變咗一粒粒啊。咁你之後攞去炒呢，就會好容易。我知道好多人呢都教呢係唔使炒嘅，但係呢炒呢係一香啲，二呢佢係腍啲，仲有最緊要呢佢係黏啊。
因為你如果整，譬如好似銅鑼燒啊嗰啲日本嘅，你如果佢入面嗰個餡唔夠腍咧，唔夠黏咧，咁你整出嚟散收收咧就冇咁好啊。但係譬如你話整譬如菠蘿紅豆包啊，你包咗喺個包入面，或者豆沙鍋餅嗰啲，佢包喺入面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嘅。你頭先嗰個壓完之後加糖就搞掂㗎啦。咁我而家炒啦，嗱，你見到落咗少少油之後咧，你就炒一炒佢，跟住就可以落糖。嗱，糖係可以落全部落砂糖，但係咧就會甜啲嘅。我咧就盡量一半一半。咁你可能話喂，咁我落3/4嘅白糖，咁咪一樣？咁點解要咁？嗱，個糖落得唔夠咧，個份量咧，佢煮出嚟嗰個食嗰陣時咧唔夠香㗎。所以咧，你個份量咧就最少要有一杯。其實原本咧，如果我平時做咧就要杯半嘅，但係而家有小朋友咧就越食越淡咧，而家就變咗一杯。咁啊，一杯仲要再淡啲啊，落一半黃糖一半白糖。其實咧，如果你要咧真係要佢夠甜咧，就要一杯半白糖咧就會好甜。但係真係可能而家年紀大啦，就會覺得佢甜得滯。同埋你試嗰陣時咧，你覺得有少少甜咧就好收手，因為你熱嗰陣時咧係有少少甜，但係咧到佢雪凍咗之後咧就會變咗甜好多噶。所以你唔好話喺熱嗰陣時你整到好甜，係啊，你一陣攤凍咗佢之後，或者雪完之後你攞出去用咧咁就真係甜到流添噶。呢個咧就要記住。嗱，係啦，煮到咁上下咧，又加少少油，但係又煮到咁上下加少少油，糖都係分開落。大概同一個步驟，將嗰一杯糖分2次或者3次啦。咁油咧就譬如半杯，你開頭半杯黃糖先，咁啊下一次落半杯白糖，或者再將佢 cut 4份，即係每次4份一杯。跟住油又係大概油落3到4次之後咧，佢成個紅豆蓉咧，你見到咧已經係好黏，好似你泥膠咁。跟住油咧，每次咧落大概1個湯匙咁樣，就唔使多，因為你係想佢凝固埋，即係將嗰個紅豆蓉凝固埋一齊，就等佢冇散開啫。所以唔使落太多油啦。之後攤凍佢啦，咁先嚟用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開始就用佢熱嘅嚟整咧，你嗰個味咧唔夠甜，你可能會落錯咗，整錯㗎。你平時中意用紅豆做咩甜品？下面留言話我聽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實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